到咗芬蘭，依家去 City Walk 一陣先。落火車，進入赫爾辛基市區啦。咁樣影個打客路。呢個係靜默教堂啊，一嚿嘢咁樣啊。哦，呢邊係美術館，幾正。靜默教堂另一個方位望埋去，仲有個廣場添。睇下個美術館先。冇問題啊！赫爾辛基車站門口，好鬼亂。喂，有兩個鬼佬，唔知咩料。睇下呢個座堂先，好靚啊！好似啲自由廣場嗰啲嘢。
幾靚喎，雖然唔知咩地方，不過幾正。前面有個鬱金香好靚啊！喺邊？喺邊？喺邊？啊，嗰邊有鬱金香嚟啊！係喎係喎，買睇下先。未開啊！未開啊！鬱金香。鎖嘅橋咧，摩天輪。哦，赫爾辛基好正啊！我哋去食嘢啦！去行嗰個路邊市集。咩啊？哦，我哋個影。我哋個影係搞錯。市集仔，哇！啲獸皮嗰啲係。嗰啲應該係唔知咩皮咧。係啊，嗱呢啲賣蘇芬啲啊。6歐。有幾隻烏龜啊！睇車睇車睇車啊！烏龜。嗰度啊！嗰度啊！見到見到。嗰度啊！嗰度啊！係咯。好可愛啊！嗯。烏龜有個市集，但係又唔係好大，少少嘢睇下。隻學多好得意。嗯。呢個咩嚟嘅？ No, I want to nice total. 藍莓汁。 Then you take nice. 藍莓啊，最出名嘅藍莓啊！嗯。因為藍莓汁呢啲係
梅汁啊，哦，係啊，芬蘭有人拉手風琴啊，拉手風琴啊，叔叔。喂，早到好多都未開添。中間嗰隻，哦，呢隻啊，嗯？呢度啊？直頭係添嘛？藍莓醬，藍莓醬。藍莓醬啊呢啲，不過拎唔到翻去。黃多啲煙燻魚啊！哇係喎，正啊！哇炸沙甸魚，呢隻睇落應該好好食。呢隻應該好好食。哇！嗰啲係咩？啲椒鹽啊？燒嗰啲好似椒鹽。嗰啲係咪魚子醬？魚子醬啊！哦，幾正？哇！嗰啲蝦幾大隻，想食。魚子醬你都要夾嘢食咧。食過呢隻食過，好食呢隻。好唔好食啊？呢隻？好食。喂，佢呢啲都好靚啊！呢啲批哇，係嗰啲。喎。哦，呢啲有標價咯。哇，好靚。咩啊？咩食唔食得？唔知喎。呢嚿嘢食得㗎？食得，夢幻啲啫嘛。唔知係咩？漏啊！我要睇住佢食先。我老婆依家試下個味先係喎。我而家開始啦啊！好唔到啊！三文唔係滿滿嘅三文魚啊！係啊，好多三文魚嘅。啊！喂，丹碌外賣哥哥。三文魚湯 hot dog， 跟住呢撇唔知咩嗰個啊，要試下。有車行啦。多花。係喎，赫爾辛基垃圾桶。Funny。呢個醬俾人淋咗油嘅，係啊，唔知咩醬呢度。上面嗰俾人淋咗白油喎頭頂。我呢個頭像好醜怪喎，係咪？可能係喎，係唔係人就唔知啦。
都好舒服啊，人又唔多，冇咩嗰啲奇奇怪怪人，冇咩呢度。Thank you。哇，冇味冇味。全部都係冇味啦。好靚啊！啲網唔好似啊〜